分为三种不同的剑，分别有花剑、重剑和配剑。花剑的得分部位是身躯、前同后，以刺为主的，都要有进攻权、逆刺中有效部位咧，先至会有分，灵活性比较高、跑路筋嘅。配剑得分部位就系腰以上，咁佢都系需要有进攻权，除咗有刺嘅动作，亦都可以劈出去嘅得分。咁至于配剑咧，其实佢个节奏好快嘅，咁所以咧性格比较主动啊，比较有攻击性嘅咧，咁打配剑系最啱噶啦。 重劍咧就係只要刺中對手身體任何一部分都可以得到一分，雙方同時刺中就會各得一分。最需要嘅耐性就係重劍，運動員好多時都會喺度等啊 bounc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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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時機嘅。群雄試劍風雲變，世界劍擊錦標賽 Nels Boss 7月比劍。 世界劍擊錦標賽咧個意義咧係最重要嘅。其實僅次於4年一屆嘅奧運。如果運動員係得到冠軍嘅話咧，佢哋係會得到一個2.5倍嘅積分。香港隊咧近來狀態都唔錯㗎，張家朗啦、江文蔚啦同埋蔡俊賢都攞到牌㗎。蔡俊賢咧係一個年輕啲嘅劍手啦，見到佢嘅打法越嚟越成熟嘅，佢嘅打法咧係靈活多變嘅，而且咧非常之有膽識。 张家朗成为奥运冠军之后咧，一定全世界都焦点咧对住佢噶啦。但系我觉得呢个都唔系一件坏事嚟嘅，因为张家朗见到佢咧奥运会之后咧个信心系增强咗好多。团体赛方面咧，因为大师兄张子伦就受伤，蔡俊彦同埋张家朗系一个带头嘅人物啦。第三条腿咧，睇下可唔可以顶住啦。群雄师剑风云变，世界剑击锦标赛，Nels Boss 7月比剑。